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 ChineseAutoReview.com 嘅 YouTube 頻道。我呢個禮拜測試咧就呢部 Toyota RAV4 嘅 PHEV 嘅 GR Sport 版。咁 Toyota RAV4 咧就演變至呢一個全新一代咧，就係半年前就係推出市場啦。咁Plug-in model 咧就係啱啱最近至追加嘅。咁尤其是呢個 GR Sport 版啊。咁 GR Sport 版咧係 Toyota 咧就係首次見到啦，咁亦都係首次應用，當然係應用喺 RAV4 呢一個車型啦。咁 GR Sport 咧就顧名思義咧，佢係取源於 Gazoo Toyota Gazoo 嘅一個賽車嗰個隊啦。咁佢不但止外觀上咧就有好多嘅跑車化元素同埋裝飾啦，咁佢嗰個 suspension 咧懸掛咧都係 sport tune 嘅，咁尤其是啲 brakes 咧用晒呢一個紅色卡鉗啦，咁啲 link 咧亦都好獨特。咁講翻呢個 plug-in model， 呢個 RAV4 plug-in model 咧就係喺日本做嘅。咁其他啲hybrid RAV4 hybrid 咧就喺 Toyota 喺 Ontario 嗰 Cambridge 嗰個廠房做。咁呢個 GR Sport 版咧就係 RAV4 plug-in hybrid 嘅頂尖版啦。咁RAV4 PHEV 咧就都有幾個 model 嘅，就入門版就係 SE model 咧就由48,750蚊加幣啦。咁有 XSE 就係56,400，咁跟住有 XSE Technology Package 啊，咁呢一部 GR Sport 咧就要57,500加幣。咁佢外觀上咧，佢有獨特佢自己嗰個碌鈴啦，同埋啲紅色卡鉗啊。咁佢咧就嗰個 engine 咧就係2.5公升嗰個 4-cylinder turbo。咁連埋呢個22.7 kWh battery 咧，咁佢近班綜合嗰個馬力咧就有324匹，就比以前嗰個 plug-in 咧就係強勁咗22 horsepower。咁亦都行程嗰方面咧，亦都係延長去到80嗰個 kilometer。咁頭先我咧就係充滿電啦。咁充滿電100% 咧，就佢咧亦都係可以見到咧，佢咧充滿電咧就有呢一個成84 kilometer 噶啦。咁好啊，呢一個全新呢一個 RAV4 咧就佢有內籠就唔同晒啦。咁呢啲材料亦都係比以前高級啲啦。咁尤其是呢一個駕駛者呢個 mon 咧就係電子啦。咁用咗呢個14寸大嘅 Toyota 嘅 display 啦。咁呢度有啲駕駛模式啦，就撳呢一個咧就有可以去 sport， 亦都係 eco 啊，同埋可以 custom 你可以 configure 佢去嗰個 powertrain 啊，同埋你用 sport model 咧佢嗰個胎盤嗰個反應同埋 suspension 嗰方面咧就比較趨向於跑車化啦。咁呢度亦都係有嗰啲越野嗰個模式咧，有 trail 同埋一個喺雪地上啦。咁normal 啦。咁我發覺咧就佢就係除咗你可以揀一個全電模式同埋呢個 hybrid 混合模式之外咧，就揾唔到一個咧就係可以俾你咧就係可以將啲電慳啊，即係叫 save 或者 hold 住嗰啲 charge 咁樣。咁呢一個 GR Sport model 你都睇到啦，就有好多嗰個佢專屬嘅，尤其是呢個座椅好靚啦，跑車化座椅啦。咁亦都有呢一個GR Sport 嗰啲徽章啦。咁車前車後都有呢啲特別徽章啦。我睇睇喺車頭嗰度咧，就佢係嗰個氣巴咧，就係用咗係蜂蜜嘅巢型嘅設計，亦都有呢一個 GR 嗰個徽章。咁感覺上呢一個豐田嗰個全新一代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咧就係嗰個設計咧就係有進步咗好多啦。
咁咧就啲材料啊，同埋佢嗰個而家咧就係嗰個馬力啊各方面咧就已經係進步好多啦。咁我再睇睇呢一個後座椅啦。咁我再睇一睇呢一個行李箱啦。咁插電呢個行李箱咧，佢亦都係有呢一個充電嗰個電線啦。咁喺呢個充電嗰方面嘅充電埠咧，就係佢係淨係呢一個 Level 2，佢係冇呢一個 Level 3啦。咁如果你加滿油2.5公升呢一個 four cylinder，加埋呢一個充滿電咧，就可以差唔多行成接近800 kilometer 已經如果你係每日嗰個返工個路程唔多咧，就基本上咧就可以同嗰啲油站都係講拜拜啦。咁呢一個係如果你係心諗住可以未 ready 呢一個揸全電嘅車，或者譬如 for example 你未 ready 揸 Toyota BZ 或者Lexus 呢一個 RZ你就可以就諗呢一部 Toyota RAV4 嘅 PHEV 版啦。咁你唔係好中意呢一個咁嘅跑車化個盤咧，你可以揀呢一個 XSE 或者入門版 SE model 啦。好，歡迎大家，多謝大家嚟我就會好快咧就會有一個試車報告咧，就喺 Chinese Auto Review、Canadian Auto Review 嗰度刊登啦。OK，拜拜。